奇奧全之眼帶領大家放眼世界神秘新聞，我係節目主持人 Kyo。嗱，喺香港一個咁生活壓力咁大嘅都市咧，有好多人咧都會因為情緒又或者呢一個嘅壓力嘅問題啦，令到佢哋有失眠嘅情況嘅。咁但係你有冇諗過咧？如果喺一個嘅地方，你去到嗰個地方反而冇一個失眠嘅問題，反而咧會令到你不停想瞓覺，不停想瞓覺。但係嗰個瞓覺嘅時間咧，並唔係我哋講嘅8個鐘、10個鐘，又或者唔願意起身，可能瞓10零個鐘頭喺屋企，而係呢一瞓就瞓幾日嘅咧。嗱，呢一個嘅新聞咧，可以話係我今年睇過嘅一啲新聞入邊數一數二，算係最奇怪嘅一單新聞。咁而且咧，呢一個嘅情況咧，仲係未有一啲科學或者醫學上面嘅解釋嘅。嗱，喺呢一個嘅中亞咧，有一個地方咧就叫做哈薩克斯坦，咁係一個嘅前蘇聯嘅一個嘅聯邦國啦。咁喺呢一個嘅北部有個城市咧，就叫做卡拉奇。卡拉奇呢個城市咧，原本咧就係出產一啲核子武器嘅一啲嘅原材料嘅一個嘅地方啦。咁佢亦都咧有一啲嘅礦床咧，其實已經係被荒廢，亦都咧佢哋用掩埋嘅方法咧，就將嗰啲有放射性嘅一啲嘅材料嘅一啲嘅一啲嘅礦坑咧，就封鎖咗嘅。咁但係咧，好奇怪地咧，自從呢一個2013年開始咧，嗰個嘅個小鎮入邊咧，有好多唔同嘅人咧，就會突然間好想瞓覺，好想瞓覺。嗱，嗰個嘅情況咧就話咧，喺2013年咧，最早咧就已經喺春天嘅時間咧，一啲嘅村民啦，就突然間咧就倒頭大睡，可能咧佢哋係一啲工作嘅地方啦，又或者喺屋企啦。咁而呢一個情況咧，甚至乎咧係唔單止係細路仔，亦都唔係單止老人家，而係咧由細到大唔同嘅年齡層咧都有呢一個嘅情況出現。而近排咧亦都有另一波嘅類似嘅情況咧，就話咧發生喺呢一個大概8月至9月呢個時間啦，大概有60人60人，大概有幾多個人有咧？全個村咧得個600零人，即係大概咧有10% 嘅成個城鎮嘅人口咧係受到影響嘅。嗱，呢一個嘅睡眠嘅情況咧，就係佢哋突然間就會眼瞓啦。咁有一啲嘅受過呢一個嘅我哋叫做瞓覺嘅一個瞌睡症嘅影響嘅一啲朋友咧，可能咧佢會覺得係暈啦，又或者咧會覺得身體好虛弱啦。有一個例子咧都比較特別嘅，咁就係一個之前喺前蘇聯時期咧係喺一啲嘅放射性材料嘅礦坑入邊工作嘅一位礦工咧，咁有一日咧佢就喺河邊釣魚啦。咁釣下魚嘅時候咧，就發覺條河點解左搖右擺，左搖右擺，而且呢個搖擺咧越嚟越激烈。咁於是咧佢就覺得自己好唔舒服啦。咁於是咧就揸車翻屋企。咁但係咧佢完全唔記得咗咧揸車嗰段時間發生過啲咩事。到佢一醒翻嘅時候咧，原來已經係幾日之後嘅時間。咁咧喺醫院同時間咧，原來咧有5個佢識得嘅人咧，都係喺嗰段時間咧係入咗醫院嘅。咁而咧佢係瞓得比較長時間嘅一位啦。咁有好多唔同嘅解釋嘅，甚至乎你會見到咧喺影片入邊咧有一位小朋友。咁呢位小朋友咧就係喺放學嘅途中咧就突然間喺個街上面暈倒，咁於是咧就送咗去醫院。咁一瞓咧就瞓幾日。咁你見到咧醫務人員叫醒佢嘅時候咧，佢都好似飲醉咗酒嘅狀態，迷迷糊糊咁樣嘅。咁有一啲嘅報告咧，亦都指出咧，佢哋咧甚至乎咧係有一啲嘅幻覺係會出現嘅。嗱，咁呢一個嘅情況咧，其實有好多嘅亦都喚醒咗咧喺哈薩克斯坦嘅一啲嘅醫生啦，又或者科學家嘅一啲嘅關注。嗱，咁有好多嘅醫務，基本上咧每一個進入醫院去診斷呢一個突然間瞓咗覺嘅一個嘅症狀嘅情況咧，醫生都話佢哋咧腦部咧出現咗少少唔協調嘅問題。咁但係咧始終咧個問題咧就根據啲醫生講咧就唔係好大嘅一啲嘅問題嚟嘅。咁但係咧醫生咧亦都排除咗咧呢一個係一啲同睡眠有關嘅疾病啦，又或者咧係排除咗咧係一啲病毒又或者細菌嘅感染。嗱，咁有一啲人咧就歸咎咧係嗰個嘅喺附近嗰條村附近嘅一啲嘅礦坑啦，導致到又有一啲嘅有毒物質可能飛咗出嚟嘅時候咧，導致咗佢哋係有一個嘅睡眠嘅一個嘅瞌睡嘅感覺。
咁但係咧呢一個嘅一啲嘅礦工啦，喺當時譬如喺一啲油礦入邊做嘅一啲嘅礦工就話咧，佢哋工作咗咁多年咧，都冇試過咧係感覺到咧係好似近排咁樣咧，係突然間想瞓覺嘅呢種感覺嘅。咁而根據一啲嘅媒體去到現場做一啲嘅採訪啦，佢哋收集翻嚟嘅泥土啊、食物啊、水嘅樣本咧都係正常嘅。咁而咧佢哋甚至乎咧去到一啲已經荒廢咗嘅礦坑入邊去研究啦。咁某啲嘅礦坑咧嗰個嘅核輻射嘅幅度咧係有少許超標嘅。咁但係咧，亦都未至於話有咁奇怪，可以令到一個地方咁多人同一時間咧係想瞓覺嘅。咁譬如咧呢一個嘅片段入邊嘅老婆婆啦，咁亦都咧喺張床上面咧係瞓咗成個星期咁滯噶啦。咁咧佢亦都係冇乜意欲去落床嘅，即係每一次佢落到床嘅時候咧，佢就會覺得個身體好重啦。咁於是咧就會又想瞓翻上床，再繼續瞓覺。咁而呢一個嘅呢一單新聞咧，到依家為止咧，其實都係未有一個嘅準確嘅一個嘅答案。咁因為咧由細到大咁多個唔同嘅年齡層，亦都冇喺佢哋身上邊咧揾到一啲好嚴重嘅一啲嘅輻射嘅污染。咁究竟點解會係有一個咁嘅瞌睡嘅情況咧？咁有一啲嘅村民咧就歸咎於咧呢一個係因為呢一個嘅鬼魂嘅作祟。咁有啲嘅一啲嘅邪靈咧就入侵佢哋嘅身體啦，就令到佢哋咧想瞓覺。咁但係咧呢一個當然咧唔受呢一個嘅科學界所認同嘅一個解釋啦。咁亦都有啲人咧係懷疑會唔會係因為天氣嘅轉變，由一個嘅譬如大家都知道，可能喺我哋嘅春天嘅時間就好容易想瞓覺啦。咁可能喺一啲極端一啲比較凍嘅日子，突然間回暖嘅時候咧，就會有令到呢一個嘅村民有一啲嘅瞌睡嘅感覺咧。咁但係又奇怪，點解你會一瞓就瞓幾日？而一瞓就可能瞓完之後會更加唔舒服，亦都有一啲嘅例子咧，喺得到呢一個瞌睡嘅一個情況之後咧，突然間咧係個身體虛弱好多，咁甚至乎咧要定期咧要做一啲嘅注射咧，去維持佢嘅健康嘅。咁究竟呢一單新聞背後有啲乜嘢有啲乜嘢神秘嘅一啲嘅情況係發生緊嘅咧？亦都係暫時雖然冇乜解釋啦，但係咧奇奧咧會幫大家留意住呢單事情嘅最新進展。咁如果大家咧想有興趣想了解多啲嘅話咧，可以咧上 RT.com 咧，佢哋有一篇有大概20零分鐘嘅一個嘅紀錄片咧，係介紹咧呢一單嘅事件嘅。咁大家可以不妨上網睇睇啊。